JC 房祖名出席麥當勞活動，被問到吳綺莉將會翻嚟香港擔任主持，你對呢件事又點睇啊？我冇得睇啊，係啊，冇得對呢件事去講任何嘢啊，係咯。另外有報道話咧，因為你媽咪知道佢會翻嚟香港定居咧，所以唔開心都唔講得任何嘢啦，係啦，但係我諗大家都自己會諗到啦，係啦。大家咩啊？自己去感受就得㗎啦，唔使去聽到我媽咪有啲咩意見。咁你有冇同吳綺莉撞過面㗎？冇見過都係。仲未見過？仲未見過。你見到佢，你會嗌佢咩啊？嚇？會唔會尷尬啊？驚第時見到吳小姐嘅話，吳小姐你好。會即係爹哋呢件事會引以為鑑，自己第時都盡量唔好咁花心。係啦，即係總之會以後都會步步為營嘅，因為我老豆嘅面係佢嘅面嚟嘅啫，但係我個面係我媽咪同我老豆嘅面嚟㗎。即係如果今日我做咗啲咩係唔係我一個人嘅受㗎，係我爹哋媽咪一齊受。